至尾短，係啦，手指尾唔夠長，佢講嘅都啱嘅，先信後懷疑，所以女仔咧成日識啲新朋友，喂，點解飲茶啦？係咪好興啊？係啊。男仔唔係嘅，通常有啲戒心噶嘛，跟住飲茶好熟之後，就撈你做生意咯喎，制唔制啊？唔制。佢又制喎。佢會制。佢制之後做咗死啦，應承咗死啦，信唔信得過啦？佢啱嘅呢個故事，冇錯啊，呢個就唔錯啦。咁整體嚟講都啱嘅，都唔錯啦。今次表現，咁佢哋表現都幾好啊，係咪？算唔錯啦。邊個講得最啱啊？咁阿毛仔講得比較好。嗱，呢個感情線唔夠長就錯啦，粉紅色就錯啦。錯喎。比較有特點啦，講得其他都係啲大路嘢喎，大路浮於表面。唉。咁其實手指尾係咪咁樣，即係拍住呢條線就叫正常咧？手指尾冇錯，要到無名指第一節第一條線叫正常。咁啊，輪到我睇啦喎。嗱，咁我睇好簡單啦。首先睇咗手指公唔夠長係咪？手指公唔夠長，做嘢唔夠決心，但係佢又唔係特別短嘅，因為頭先我現場睇過，佢可能呢個獎咧少少錯嘅，因為佢差唔多到第一節嘅中線，差唔多爭1分到咧就夠長㗎啦。夠長代表有決心，短代表冇決心。咁其實總之你穿過咗呢個食指呢個叫第一節、第二節、第三節、第三節基部穿過咗咧，都叫做唔會太差噶啦。咁諗10樣咧，都會做翻1、2樣，都有機會成功嘅人。咁食指方面咧都唔係好夠長，咁食指係講領導噶嘛，咁食指唔好夠長，俾咗指人做嘅時候咧就唔係好放膽啦。咁手指尾唔到無名指第一節第一條線，就頭先講過啦，容易信人，容易俾人呃，對人提防心咧就唔係話好重嘅。咁掌紋方面咧，其實感情線咧佢就過咗呢個食指同中指嘅指罅噶啦，仲有少少開叉嘅添。咁開叉嚟講有好嘅感情線，代表容易得到一段好嘅感情。但係頭先睇過黃小姐嗰個婚姻線咧，你右手睇婚姻咧，原來就睇男左女右，就唔係睇先天後天嘅喎。見唔見佢要到呢度好長好長嘅線？要呢個位就0歲，呢個位60歲，佢差唔多喺中間以上啊。即係30歲之後。係啦，30歲之後先容易一段重一段好重好重好深刻，或者可以深到結婚嘅感情，就喺呢個位啦。咁跟住咧，頭腦線咧，左手咧就係下垂嘅。咁下垂嚟講係正常啦，因為我成日講30歲前嘅人多數都幻想啊，諗埋啲靚嘢，現實唔存在，有虛無縹緲嘅嘢。咁30歲後咧都繼續幻想喎。不過幻想得嚟啊，整條開叉嘅頭腦線向翻上，開始乜都諗錢啦。咁生命線方面，點解冇人講㗎？你生命線好正常咩？冇人講過生命線㗎，你哋係喎。嚇，我睇睇先。睇黃女士生命線先。生命線開始嘅時候咧有倒紋，即係啦，倒紋我解釋啦。倒紋咧就係呢啲，生命線有倒紋，倒紋代表長期慢性病醫唔好又唔死得人嘅。咁夾埋佢個相鼻梁咁低，唔使問，梗係肺喉嚨氣管容易敏感啦。點解冇人睇啊？呢個身體咁緊要，咁其他咧就冇問題啦，因為佢淨係開始嗰節咧，有少少倒紋，同埋左手你見到咧。係咪差得好緊要啊？左手係一連串嘅倒紋，同埋好花嘅組成，所以佢先天體質唔好。咁佢後天通過做運動鍛鍊，原來30歲、35歲之後咧，體質開始越嚟越好，咁就知道佢原來一個做運動嘅人都有鍛鍊身體喎。呢個係 tips 嚟㗎嘛，我哋睇左手睇右手，點解兩隻手都要睇咧？唔係話30歲又淨係睇右手，你要知道人開始嘅時候點樣，然後慢慢變成點樣，咁我就知佢先天體質唔好，慢慢後天做運動嗰個紋就靚啲啦。因為你度雖然係朦咧，係咪？但係都睇得好清楚，成個生命線係好差㗎嘛。咁你見到右手生命線清好多㗎嘛？咁點解冇人講呢樣嘢啊？嗱，睇埋個相咯，點解呢次冇人講相啊？全部唔識睇相啊！你哋上次識㗎嘛？咁其實黃女士，你有問題想問師傅？冇嘢想問啊。我想問咧，我呢個階段咧，適合做生意定係即係自己做生意定係做嘢繼續打工咧？做生意打工中間，因為睇你個相咧，行到眉眼嘅時候。再落到個鼻梁過咗呢個位，佢就冇問題啦。因為頭先講你個上個鼻梁最衰啦嘛，過咗鼻梁幾時咧？鼻梁41至44，過咗個位之後咧就可以做生意或者打工。打工而係打收入唔穩定，等於做生意嘅工。總之唔係正常打工啦。收入唔穩定係咩咧？保險啊、地產啊，做一個收一個錢嘅工作，或者去做生意都得。喺邊樣有興趣啦？即係做生意或者係做啲收入唔穩定。冇錯，都係等於打自己工一樣。好啦，唔該晒你黃女士。好啦，下 part 翻嚟咧就輪到風生組咯喎，咁我哋轉頭翻嚟仲有觀眾獎上個案，陣間見。
又嚟到觀眾獎上個案呢部分啦。咁第2位觀眾個案已經嚟到咯喎，不如歡迎佢啦，黃玉珍小姐，歡迎你，黃小姐請按獎。好，黃小姐可以坐低啦。咁今次又到風生組咯喎，你哋每人都有20秒時間，又係由頒獎開始啦。咁我哋睇翻咧，阿黃小姐嘅感情線咧，就應該係走向呢個木星優啊，都算係標準，夠膽付出感情。不過咧，就因為佢有好多賭文形成㗎，咁咧就代表佢咧就一生喺感情上面咧就好多唔順利嘅事情會即係發生啦。咁會遇上一啲可能會結過婚啊，或者係已經有另一半嘅人嘅。咁啊，我睇到佢有第6靈感線啦，但係就比較淺啊。咁我哋叫呢叫做以為自己有第6靈感線，咁其實只不過係疑神疑鬼啊，同埋係比較諗嘢諗多咗啲啊，同埋佢有頭腦上升線啦。咁會對佢思考方面係有幫助啦。但係佢額頭咧就比較平啊，咁思考嘅時候比較慢少少啦，有陣時。好，到魔術師。咁我就睇到黃小姐咧，佢生命線同頭腦線咧會黐到一段距離，然之後先分開，代表佢考慮一件事嘅時候時間會比較長啦。咁佢金星指即係手指公咧，就有少少硬度，可以微微向後拗嘅，咁即係話個人樂觀啦，接受意見啦。咁同埋無名指咧，有比例上比較少長，同埋下邊呢一個優度有一條直線嘅，照計應該藝術天分 OK 同埋可以揾食嘅。咁我見到黃小姐嘅太陽指咧，即係隻無名指咧比較長啦，即係代表佢個人咧好熱衷名譽同埋虛榮心好重喎。但係佢個手指公咧又唔夠長喎，即係佢行動力唔夠啦，咁啊唔能夠將呢個虛榮心付諸實行啦。再加上頭腦線長而直啦，代表個人好現實，做事係計算得失為先嘅。好，到空姐。咁啊，黃小姐呢個獎言嚟講都算係長方啦，咁亦都比較容易適應社會嘅變化啦。咁而且佢嘅長色，我頭先望過咧，佢有少少青筋嘅，咁我諗佢腹部同胃部都應該有少少毛病。咁而睇佢個樣咧，佢眉頭比較闊嘅，我諗佢係幾大快活嘅。咁同埋佢係睇佢無名指都係幾大把牙。係啦，咁我見到黃小姐咧啲手指比較平滑嘅，咁咧平滑咧真係吸收新事物嘅時候快啦，易忘記啦。咁另外咧，雖然喺幅圖就見唔到佢尾指好似長過第2節，咁但係實質咧我見到佢尾指咧就長過第1節嘅，即係太陽指嘅第1節。咁咧呢啲咧就會做人處事咧就會有圓滑嘅手腕啦，咁較易成功。好，唔該晒。風生組就講完啦喎，師傅又點啊？咦，今次少咗一隻獎啊，因為少咗一個人。係啊，所以我都畫到亂晒啦，俾你哋害啊！我明明後面4隻，今日又畫咗佢上面嗰隻。唉，呢個係咪要幫佢咧？唔知啊，咁不如即係睇下黃小姐嘅背景資料。